放住啲腳向右排，你遞唔到過去啊！下巴筋，一，拎，腳攞短呢條 ring，但係過嗰陣咧，話俾自己聽，將個心口推落地下嘅。下巴筋，一。做乜嘢？你咁緊張，你堂普通難咁樣過啊？你個佢仲大把啊！你諗下，結果俾咗點得啊？唔係因為佢細隻腿會跳得矮啲嘅，冇乜嘢㗎，佢彈得高嘛。係啦，係好多。